喂，尋晚係咪有人打過嚟啊？講啊！有冇人講咗句恭喜發財跟住收線？我同你講噶嘛。尋晚咧，我2點幾鐘我就屙緊屎，咁啊跟住有人打嚟，我出去聽電話，咁啊對門鎖咗，我入唔翻去。有人同我講恭喜發財收線，聖誕節都未嚟啊！恭喜發財，講都講聖誕快樂啊！你揾嘢啊？你有冇做先？唔撚記得啦，屌！你講恭喜發財，我都未揾話你話我？屌佢老母講粗口添！我講聖誕快樂得唔得啊？咁啊佢加熱仔啦玩鳩晒！你唔好再揾啦！我屌鳩你啊！我屌鳩你啊！今晚屌鳩緊你噶！你明唔明啊？驚唔驚啊？屌，唔撚好意思。你再揾我打柒你！